真咧，即係喺做呢個生意裏邊咧，即係失敗嘅時候係好多嘅。咁因為你通常我哋計劃咧就總係覺得最完美㗎啦。咁但係變化總係多嘅。咁同埋通常咧現實咧就同我嗰個計劃咧係唔一樣嘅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以為做得好嘅，或者係甚至我啲客人都覺得我做得好好嘅。咁但係原來咧，當你擺喺一個生意嘅角度嚟睇嘅時候，呢個未必係最好咯，都會好灰心嘅真係。咁但係咧就係即係每次當我好灰心嘅時候，又唔知點解咧，都有啲嘅朋友咧俾好多鼓勵我啦，又或者甚至乎係有一啲嘅分銷點咧，佢哋就會出現嘅。咁佢話：哎呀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嘅產品啊！好想同你合作啊咁樣。咁譬如有好多客人咧，就喺我灰心嘅時候咧，又會即係喺我 Facebook 嗰度咧 message 我咗：哎呀，你嗰個產品好好啊！幫到我啲咩嘢啊？咁即係呢啲其實一啲係鼓勵咯，就係因為佢哋即係經常咁樣翻轉頭買，其實新嘅客人當然係好啦。但係會重複去買你嘅嘢嘅客人咧，就唔係好多嘅。但係我都儲到一班咧係咁樣嘅客人，即係所以對於我嚟講，呢一個係一個鼓勵，因為我唔想令到呢啲嘅客人失望咧，所以我就要繼續做落去咁樣咯。開初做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就唔係好中意咧睇好多人哋嗰啲嘢咧，而去影響我自己去做呢個生意或者做我嘅產品。咁可能咧就係因為咁樣樣咧，我嗰個嘅即係個 market research 咧就唔係好足夠。咁到我真係出嚟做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原來真係坊間好多人做緊。咁如果當好多人做緊嘅時候，其實就即係話你嘅生存係比較困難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喺我做呢個生意咧，我比起其他人咧，我要更加努力。即係喺宣傳啊，喺我自己即係做個產品啊，即係研發產品啊嗰方面咧，或者係我嘅產品設計啊，各方面我都要做得更加好啲咯，咁先至會俾人哋有一個比較好啲嘅信心。CanSoup 咧，其實係我想俾人嘅感覺係，我哋就算係一啲冇乜能力嘅人咧，人哋以為冇乜能力嘅人咧，其實你都係仍然都係有一個嘅工作嘅價值喺裏邊嘅，所以我係想俾人知道咧係一個有能力咁樣嘅意思咯。即係呢個咁嘅名咧，就同我自己本身嘅人咧就好夾，因為我都係一個好簡單，即係思想都好簡單嘅人啦。咁生活咧我都希望即係盡量簡化簡單。咁亦都希望咧呢一個因為其實手做梘咧，佢嗰個嘅好處就係佢真係環保啲嘅。從我個產品上面。我個番梘咧上面有個窿嚟開始嘅，因為一般咧嘅人咧做嗰個番梘咧，咁佢哋咧都會係做咗一件大嘅梘之後咧，就切咗一片片，咁包好佢嚟賣啦。咁但係咧就好多朋友同我講話，喂，我唔中意用番梘，因為咧我唔想有個梘碟喺個廁所度。咁如果屋企有幾個人嘅話，咁我咪好多個梘碟咯咁。咁香港個屋企都細嘅，咁就冇辦法咧，即係擺好多個梘碟喺屋企嗰度啦。咁我就諗，如果我個梘咧可以係有條繩穿住佢嘅話，咁大家總會揾到個地方咧可以掛起件梘噶嘛。咁咪可以即係鼓勵到啲客人去使用咯。咁除咗我哋個產品嘅設計上邊啦，個形象同埋嗰個嘅。我哋有做呢個產品測試報告之外咧，咁我哋咧喺2012年咧就同呢個聖雅各福群會咧就有一個合作。咁由聖雅各福群會咧嘅會員咧就幫我哋做一啲嘅生產嘅。咁而我哋梘咧就會提供晒所有嘅物料啦。咁亦都提供呢個技術支援啦，咁就然後每一件梘我哋都會俾翻一個嘅費用俾佢哋嘅。
咁其實喺呢幾方面嚟講咧，即係提升咗我哋公司咧個產品嗰個嘅形象嘅。咁好多嘅客人咧都知道我哋同聖雅各福群會合作嘅時候咧，都知道我哋係一個比較上係有社會良心嘅公司啦。咁我哋都覺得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嗰個嘅公司嘅形象咧係好咗好多咯。咁另外就係即係你開始做嘅時候咧。咁人哋唔識噶嘛，咁點樣係會有生意咧？咁樣樣，咁最初我都係一個好天真嘅諗法，覺得你啲嘢好就有人買㗎啦。咁原來唔係咁樣嘅，喺網上邊咧，啲人咧係未必會見到你，因為喺個網上面真係可能產品行頭沙數咁樣樣，唔會有人睇得到我嘅，除非係你自己嘅朋友咯。咁所以後來咧就發現，原來係需要出嚟俾人認識你。以前咧即係打工嘅時候咧，咁都係同啲同事啊，或者同啲工廠啊，或者同啲客啊去打交道啦。咁而家咧我做咗呢一個嘅生意之後咧，即係就識咗好多真係用我產品嘅客人啦，甚至乎唔係用我產品嘅客人，有陣時都會即係通過一啲嘅譬如啲媒體嘅推介啊，咁認識我哋啊。咁亦都有陣時。即係問一啲唔係我產品嘅問題，即係我識答嘅我都一定會答啦。咁同埋咧，即係認識咗好多即係喺市集入邊一齊努力嗰啲朋友啦。咁呢啲係一啲好好嘅，即係同我哋係冇任何嘅叫做同我哋係冇任何嘅利益嘅衝突啦。咁又會即係互相關心啊，都會幫我哋諗不如你又可以試下去邊一度去擺賣啊，又或者係介紹一啲嘅分銷點俾我哋啊。咁我哋都即係透過呢啲嘅朋友咧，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分銷點嘅。咁亦都有好幾個咧，我哋真係可以做得到，擺得到喺人哋嘅鋪頭度賣。咁我覺得係即係對於生意又係有幫助啦。咁但係其實我最開心嘅唔係做到幾多錢生意，而係啲朋友咧真係用一啲即係用心嚟去對我哋咯。咁我覺得呢一個係我賺咗嘅咯。